我落去啦。哦。但係自己把握唔到嘛。阿媽，你打中間或者右邊啦，阿媽，打中間或者右邊啦。緊要，擺嚟擺嚟。慢慢慢慢。
85啦，85啦，85啦。哎，唔好俾 Harry 安啊！
咁
繼續啊，繼續啊！係啊，要射嘅，唔怕㗎。我入嚟啊！可以射，可以射啦！誒，射唔到，我哋防守，防守啦，防守啦！
翻嚟一啲散。你應該擴散就係收成係一咯，應該係好佢帶緊呢個，帶緊呢個係咩打佢，揾人。好啦，快啲。